今日又上嚟福田口岸呢度啊，諗住去一間眼鏡店探店嘅，但係見到出邊啊落緊雨喎。呢間眼鏡店咧就喺金鐘環啊，咁而家教大家一個一滴雨都唔使揼嘅方法去到啊。嗱，過咗關由扶手電梯落嚟，跟住行過嚟地鐵站啊，4號線，咁啊入去啦，好多人啊今日。跟住咧第3個站落福民，跟住會展中心站落。喺會展中心站落車咧，去 E 出口可以繼續行 E 出口嚟轉右，見到呢紮樓級咧就啱噶啦。咁咧，如果想大家一滴雨都唔使揼咧，就可以繼續上呢條樓梯。見到麥當勞叔叔啦，咁啊經過佢，大家認住條路啦，嗱跟住呢個環境嚟行，咁啊啱噶啦，轉咗經過麥當勞，嗱一路係沿住麥當勞行啊。嗱，轉到過嚟呢度咧，見到金章環商務大廈，咁啊 A 座嘅電梯就喺呢度，咁就到㗎啦。我哋搭呢個 lift 38至50去46樓，出 lift 轉左再轉左咧，就嚟到啦10度眼鏡工廠店。呢度面積大概有5000尺啦，有5000多款眼鏡俾你揀嘅。有獨立嘅驗光室啦，咁啊保持私隱度啊，用呢個專業嘅儀器啊 Topcon 嘅儀器嚟到驗眼嘅。有個飲品櫃啊，飲品就任飲嘅。跟住呢度有一個休息區，有2張梳化啦。仲有上到嚟唔使買嘢，只要喺大眾點評同埋美團打卡，即刻送咖啡杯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逐一睇下佢啲眼鏡款有啲咩選擇先啊。呢度就係我哋贈送嘅太陽眼鏡嘅，即係呢啲太陽眼鏡全部都係啊，配眼鏡就送㗎啦。係啦，全部呢度2個櫃。係嘅，係。就有呢啲款式，都係高清偏光防 UV 嘅。哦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贈品嚟㗎呢度嚇。係啦，呢啲好多款式嚇，仲有啲未擺出嚟㗎會唔會啊？有有嘅啊。我哋一般係會更新嘅。哦，係啦，咁定期更新嘅呢個贈品櫃。好啦，咁我如果想配啲最平嘅工廠價眼鏡框啊，有咩選擇啊？呢個啦，呢個我哋店裏面性價比最高嘅，呢個係38蚊一。38蚊。譬如我呢個面型啊，長長地咁樣，應該適合戴邊啲啊？你可以試下呢隻咯。試下邊個？哦，呢個試下先。係就係咁樣。OK 啊，幾靚仔。好睇啊！就係38蚊。係啦，呢個框係38蚊。98蚊咧就有呢啲款式。大家可以細心睇下啦。好啦，咁呢邊就係158蚊。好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佢唔中意膠框啊嘛，或者佢中意嗰啲輕身啲嘅，咁我哋會推薦鈦金屬。鈦金屬200蚊啦，工廠價。係啊，200零蚊可以配到。就有呢啲款式啦。你可以感受下，其實好輕嘅。好，攞副嚟稱下先啦，上下手試下手感。喂，真係輕飄飄啊！仲有同頭先呢副，同頭先38蚊嗰啲咧，真係爭好遠好遠啊！好啦，呢邊都有唔同款嘅，仲有啲半框，因為有啲人咧中意半框啊嘛，呢個就係半框，即係下邊係冇嘅。係有啲中意半框嘅，就係呢啲款式。再睇下呢邊咧，368蚊有呢啲款式啊，再靚啲嘅喎。係，因為都係有鈦金屬嘅喎。都有。係啦，有啲人中意啲質感嘅呢種就係手工架啦。哦，仲有呢一紮日本嘅手工架，藤井太郎啊，有啲木紋咁嘅 design 嘅。即係嘅一個款式同埋質感比較靚嘅。哦，係。住368咧，仲有呢啲仲有即係可以有韌性嘅，因為有啲人驚話又會容易甩啊嘛，即係容易壞。呢種佢可以咁嘅，可以粗用啲啊，係直頭可以抹一字馬都唔會爛。佢全副眼鏡係冇螺絲嘅咧，冇螺絲設計嘅。係喎，冇螺絲，一體成型喎。係啊，
所以佢隨時可以調翻嚟㗎啦，又可以。係呢啲咁靚嘅鏡框都係300-600。呢隻都係鈦金屬嘅，但係咧佢價錢會點解會貴少少咧？因為佢呢隻係國內比較出名嘅品牌。哦，係啊，係啦 Quina 都唔係爭好遠啫，價錢嚇。係咯，佢就會睇上會比較時尚啲咯。呢個咧就係咯，就係兩個品牌咯。兩個品牌都係對標嘅。仲有啲進口嘅品牌 Ray-Ban 同埋 Oki 喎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人中意啲牌子嘅，可以揀下呢邊咯。係啊，呢個 Ray-Ban。係啦，哇，就有呢啲啦。哇，我想試下呢副啊。OK，呢副好似幾靚啊，第3嗰副嚇。哇，呢副係咪會靚好多咧？哇，好襯我。係啊。咁呢啲全部高級啲嘅有牌子嘅鏡框咧，都係以工廠價發售啊。如果自己唔知自己個面型啊，適合戴咩型嘅鏡框咧，呢度有個圖咧就指引你啦。驗光師咧都有晒國家嘅證書㗎。驗眼之前，驗光師好細心，將部電腦驗眼機消毒一下，之後先開始成個驗眼嘅流程。首先用呢部 Topcon 嘅電腦驗眼機驗一次，然之後咧再用人手 double check 一次，盡量做到驗眼嘅結果準確無誤。佢哋仲有一部儀器可以檢驗你眼球有冇白內障之類嘅眼疾。3大眼鏡片授權嘅店鋪，依視路啦、蔡司同埋開牙。嗱，好清楚啦，用呢個紅外光嘅儀器啊，就可以睇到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度括弧有一畫呢個咧就係開牙正品嘅標誌嚟㗎。嗱，好清楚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睇下鏡片做緊幾多價錢啦。嗱，譬如我頭先啊最平38蚊工廠價嗰個鏡框咧，我配個最經濟嘅鏡片啊，可以有啲咩選擇啊？最經濟鏡片係嘛？如果你度數唔高，你要基礎嘅98嘅，係佢就包埋近視啊、散光啊、防藍光嘅。哦，仲有藍光添，98蚊，近視散光，跟住仲可以喺嗰邊揀一副太陽眼鏡送嘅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我呢啲咁簡單、咁基本嘅，我幾時有得攞啊？你呢啲普通近視嘅，我哋都係有備片嘅，所以可以即時攞嘅。哦，即時攞嘅，快嘅話係半個鐘到。啊，半個鐘又有啦，一般係1個鐘左右啦。啊，係啊。哦，咁都幾快喎！真係一下得飲杯茶就攞得㗎啦，已經。除咗基本配搭嘅選擇咧，咁多數啲人會嚟買邊一款㗎？因為依家夏天到啦嘛，有啲人話出邊太陽太曬啦，所以會配呢啲變色功能嘅。哦，係。變色功能其實價錢都唔貴嘅。咁而家呢款啊，工廠價最平嗰個鏡框，我想配全視線鏡片係幾多錢啊？嗱，佢原價係咁多嘛，呢個打完折之後咧係200蚊就得啦。就203蚊，哇！咁啊真係好實惠喎。好多觀眾咧，其實都有老花眼鏡嘅需要啊。咁想配一副漸進式嘅老花鏡片，最基本有啲咩選擇？有國產同埋進口啦。咁國產嘅會性價比高啲嘅。係咯，呢個有原價係咁多，我哋折完之後係呢個數。係呢個399。係咯。防埋藍光㗎啦。防藍光嘅。哦，係啊，係。咁如果進口咧？呢邊主推就係呢個開牙咯。開牙。因為如果從漸進嚟講，佢做得係比較成熟嘅，佢比較適合亞洲人佩戴嘅。哦，係啊，佢進口有咩優點啊？進口你如果對比呢個視野嚟講，佢係會闊啲嘅，你見到未？哦，係喎。因為漸進咧，你睇遠嘢老花嗰邊係會朦噶嘛，但係如果佢有個獨有嘅技術咧，令到個視野廣闊同清晰嘅。咁進口嘅開牙漸進鏡片幾多錢啊？而家呢個折完之後係700蚊，呢個係防藍光嘅，防埋藍光700蚊。咁進口嘅就係700。國產嘅咧就係399，咁大家可以咧悉隨尊便啦，豐儉由人，睇下揀邊款啦。類似呢啲漸進式鏡片唔係即刻攞嘅，如果唔想再上嚟多一轉嘅話，可以叫佢哋順豐寄落嚟香港噶。如果大家有其他嘅疑問，可以掃一掃右手邊嗰個微信賬號，一切問題都可以有專人為你解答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帶大家嚟咗呢一間唔怕好天曬落雨淋嘅眼鏡鋪啊！深圳地鐵會展中心站隔離，金鐘環46樓10度眼鏡，嚟緊想北上配眼鏡就過嚟睇睇啦！好啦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